走啦，我哋都差唔多2點鐘咁上下，要離開呢個 Paradise Island。唉，好唔捨得，好正，真係好正。啲浪唔大，唔細唔大咁啦，舒服。啲海水咧就之前講過啦，好鹹啦，鹹到好似即係食炸鹽咁，咁啊暖暖地啦，好正好正。1、2、3、4個半，5個啦，5個啦係，5個咁嘅茅寮屋仔，叫做咩酒吧喎，係有酒飲。sorry， 2樓，咁啊走啦，開始開船啦，告別呢個 Paradise 天堂島啊，天堂島就係天堂島，拜拜啦。